我睇評論講咧，深圳人稱牛馬之城、豬腳飯之都喎，真係出咗廣東就食唔到呢啲豬腳飯㗎啦。香港男人嘅浪漫咧係豆腐火腩飯，深圳男人咧咁一定係龍江豬腳飯啦。今日嚟到華強北咧，梗係要試下豬腳飯啦。我哋而家出發。喺廣東咧，令到我咧拎得起放唔低咧，就兩樣嘢，一個就係豬腳飯，一個就係燒鵝。我覺得咧出咗廣東咧，就好難揾到咧好似咁好食嘅嘢㗎。終於食到傳說中嘅4點金啦嚇，哇！有啲顏色超正啊，發光咁樣。一啲都唔肥膩啊，咬落去咧係冇乜肉㗎，佢全部咧都係啲骨膠原咁，個成個嘴咧都黐實晒，好似膠水咁樣，即係證明啲骨膠原幾勁。啲滷水味咧好濃啊！有冇啲人咧好似我咁樣唔中意食肥肉，但係好中意食豬腳嘅咧？啲豬腳咧咬落去咧就係好香，但係一啲都唔肥膩啊！仲有啲鹹酸菜啊，有雞蛋啦，同埋個肉喺度啊，幾正。喂，我而家好有代入感啊！我喺個街嗰度睇下，食碗20幾蚊嘅飯，好似咧深圳啲打工仔咁，放緊飯食咁樣。而家你扣翻仲有加3蚊咧，有個例湯喎，苦瓜煲排骨喎，大嚿肉，咁多苦瓜幾多料啊？仲想點啫？冇得輸啊！呢啲個湯都煲得好正啊！以後嚟深圳聚餐嚟食豬腳飯啦，我覺得幾好啊！咁大家又覺得深圳邊一間豬腳飯好食咧？記住喺留言區話俾我聽啦！下集更精彩。